你話癌症咧就唔係一夜發生，有一啲細胞咧，佢比較容易咧有癌變嘅傾向，呢啲咧我哋叫做癌前病變。癌前病變或者呢啲癌前嘅病理變化咧，我哋如果發現到嘅話，其實係可以咧將佢控制，甚至將佢回轉，等佢唔好咧出現咧真正嘅癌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預防嘅概念嚟嘅。腸化生發展做胃癌嘅發生率好低嘅，尤其是咧冇胃幽門螺旋菌感染啦，或者咧冇家族史，一般少過10%，得幾個 percent 嘅啫。咁你再注意埋調理咧，就更加好啦。但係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就自己因為中醫啊嘛，咁啊開中藥調理啦，再加埋咧一個中藥嘅湯水。呢個湯水咧係非常有用，我都介紹咗啲好多朋友啊，好多人飲用噶啦。咁咧就係包括有五子毛桃啦、生薏米啦、陳皮、田七同埋咧無花果。我知道好多病咧都係先天遺傳落嚟嘅，咁但係後天有冇啲咩因素係會增加我哋患胃癌嘅風險咧？先天因素咧，即係有一個家族嘅聚集史，即係屋企人有胃癌咧，尤其是父母啊嗰啲直系親屬有胃癌咧，咁個發生率係會高啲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咧，有資料顯示有 A 型血嘅人咧，佢胃癌嘅發生率咁大件事，我係 A 型啊，我都係啊，所以咧特別咧關心啲嘅咁呢個係先天因素。咁點解係 A 型人咧？即係血型嘅話，係啦，你話你又係，我又係，係咯。大家都知道 A 型人咧都係比較偏向咧就係緊張嘅，係啊，多嘢諗啊，多嘢諗啦，或者咧就成日咧就做嘢咧又心急啊。咁呢啲可能喺情緒方面咧，因為令到我哋咧時時處於一個緊張狀態，係咁亦都容易咧誘發一啲問題出嚟嘅。咁所以我哋 A 型人咧就冇咁着數。咁後天因素咧，飲食啦，飲食有幾方面我哋要注意啦。鹽醃嘅嘢，因為佢含有咧亞硝酸胺啊，亞硝酸胺咧被認為咧係一個致癌嘅物質嚟嘅。咁我哋盡量咧食少啲鹽醃嘅嘢啦，乜嘢鹹魚鹹酸菜啊呢啲啦盡量可以食，但唔好多食，唔好過量。係啦。第二咧就煎炸嘅嘢，煎炸嘅嘢咧就含有一啲咧就多環嘅芳烴類嘅化合物，呢啲咧係有致癌作用嘅。另外咧就係煙啊、酒啊呢啲咧對致癌物質啦。咁同埋咧就係過熱嘅嘢，熱嘅食物特別咧就係高過60度以上嘅食物咧，我哋盡量少食。咁係有啲有打邊爐嘅時候咧，有啲嘢係咁落個，即刻點豉油食啦就。點豉油，嗰陣時可能70、80度嘅，咁就咁屎削落去，哇！食到又辣到啦，個胃咧又熱辣辣啦。呢個就係唔好習慣嚟嘅，我哋都盡量咧就係減少進食嘅。咁呢啲問題咧，我哋要留意嘅。我知道咧，感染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後天因素嚟嘅喎，係咪啊？冇錯啦，真係好記性。我哋頭先咪提過胃幽門螺旋菌啦，或者有人叫做胃幽門彎菌啦。呢啲菌咧，佢係有辦法咧，就係喺我哋好酸性嘅環境，即係胃酸嗰度咧生存嘅。咁而且咧就會損害我哋嘅胃黏膜。我哋如果有呢個胃幽門彎菌感染咧，最好咧就盡快咧將佢清除。咁消除咗之後咧，我哋如果用翻啲調理嘅方法等個脾胃咧好翻，直情咧就可以咧就消除咗呢個胃癌嗰個發展嘅機會嘅。仲有一種病毒叫做 EB 病毒，呢個 EB 病毒咧亦都會引發鼻咽癌嘅，都有資料顯示咧同嘅胃癌嘅發生咧都有啲關係嘅。咁呢啲咧就係感染嘅因素嚟㗎。咁喺中醫嘅角度咧，胃癌係咪同我哋脾胃係有關聯嘅咧？同埋中醫係咪主要都係用中藥去醫治為主咧？冇錯啦。中醫認為咧，梗係脾胃虛弱先至咧容易咧產生呢啲胃嘅癌前病變啦、疾病啦等等嘅。咁我哋咧就最主要咧就通過調理嘅方法，健脾胃啦、健脾導滯啊，或者健脾化瘀啊等等呢啲嘅中醫嘅思路。當然啦，我哋一定要咧辨證論治，根據你身體體質啊、唔同嘅症型啊，咁我哋咧再開方用藥。咁除咗用藥之外咧，我哋可以做下針灸啦，或者咧用一啲穴位按摩嘅辦法啦，作為一個輔助性嘅方法嘅。咁如果平時我只係有啲我個胃有啲唔舒服啦，有冇啲咩動作啊或者穴位按摩？頭先你睇到可以舒緩一下嘅咧？其實有兩個幾有用嘅穴位嘅。
第一個咧叫中脘穴，任脈嘅穴位嚟，喺我哋肚臍去上4寸。個方法咧就係我係用手指公4隻手指拍住個肚皮側邊啦，然之後咧就用呢個按壓佢。對於個胃痛啊、胃唔舒服啊，好有作用嘅。我哋咧就和胃降逆、通苦止痛，呢個就係中脘穴。咁另一個穴位咧叫內關穴，係我哋嘅手腕大髀或者嗰啲橫紋對上大約2寸啦，中間有兩條咧軟筋腱嘅喺嗰度中間。咁做法自己做咧就可以咧，一手嘅手指公咁撳住佢，按壓佢1-2分鐘啦。對於舒緩胃痛啊、胃脹啊、胃唔舒服咧，好重要嘅穴位。特別咧係一個止嘔嘅穴位，亦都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作用，佢安神嘅。失眠嘅時候咧，呢個穴位都有啲幫助嘅。明白。咁仲有我有啲坊間嘅傳言咧，都想請教下崔博士嚟嘅，就係有人話咧，夜晚如果食得太多寒涼嘅生果，譬如話西瓜啊、哈密瓜啊、番茄啊等等啦，咁就容易積濕喎嗰啲人。咁積濕咧就會生息肉啦，然之後就容易產生呢個腸胃病，係咪真嘅咧？夜晚即係唔好食生果啦，我哋。嗱，呢個問題咧，我哋要考慮幾方面嘅。第一，夜晚係幾夜先？你食飯前黃昏，我哋可以叫夜晚啦；食完飯又係夜晚啦；臨瞓前都係夜晚。咁所以我哋咧界定下呢個時間。絕大部分嘅人啦，食完飯都食少少生果㗎啦，係咪啊？咁呢個係第一，喺時間上，我哋分清楚。就梗係唔建議咧，臨上床仲食半個西瓜啊，諸如此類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我哋要睇個人嘅體質。你而家話嗰個生果啊寒涼啊嘛，其實一方面咧食材嘅寒涼咧就唔會話極端得好緊要嘅。咁第二咧，如果你食嗰個人嘅體質啦，譬如一個熱性體質嘅人，成日都滾熱辣嘅，有乜所謂咧？食少少寒涼嘅生果。除非你話我好怕凍嘅，30幾度咧，都係要着羽絨噶啦，咁你就唔好食咁呢一類咁嘅生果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唔能夠話食咗呢啲咧就好容易令到個胃會有息肉或者有其他嘅病變，呢啲係似乎咧冇乜一啲研究數據咧去支持呢種講法嘅。咁另外一樣我想問嘅就係我自己就好中意飲日本嗰隻味噌湯啦，因為有人話佢咧可以抗氧化、養生同埋防癌嘅，但係亦都有一個說法咧，就係話飲得多咧容易生胃癌。咁其實味噌湯究竟係防癌啊，定係容易令我哋生胃癌咧？嗱，我哋知道日本味噌湯就係用大豆發酵，加埋啲鹽落去，咁就變成一個湯，其實幾好飲嘅，我都中意飲。咁但係咧，我哋呢個問題亦都要考慮幾個角度啦。咁第一，呢個味噌湯，人哋建議你一日飲幾多咧？譬如話一日1碗到2碗，咁你如果一日飲10碗8碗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問題啦。第二咧，就味噌湯係加咗啲鹽落去嘅，比較偏鹹嘅。飲多咗，即係話咧，你吸收鹽分嘅量又多，個胃受到呢個鹹味嘅刺激咧，亦都係機會多咗。咁對個胃當然係唔好啦。仲有喎，味噌湯係日本嘅嘢啊嘛，啲日本人咧唔單止淨係飲味噌湯㗎，特別啲男人放咗工去啲酒屋嗰度，係咁兌酒㗎嘛，sake諸如此類。咁酒亦都係會刺激個胃噶嘛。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個味噌湯嘅溫度啦。我哋咪頭先提過啦，熱嘅嘢60零度以上嘅嘢，盡量避免。咁好多人可能味噌湯熱辣辣就又咁灌落去倒落去嘅喎，咁咪亦都係咧對胃產生一個物理性嘅刺激啦，個唔好嘅刺激。咁呢啲咧都係容易咧令到個胃損傷啊，無論胃息肉胃炎等等咧，都可能咧就係咁樣咧容易發生。但係如果你好正常地只係1碗起2碗止，或者咧你溝淡咗唔係咁鹹嘅，我睇唔到有咩問題啦。今日咧好多謝 Dr. Choi，咁如果大家仲有其他疑問嘅話咧，歡迎留言俾我哋下集再問崔博士。再見，拜拜。嗱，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健康資訊嘅分享，就可以訂閱我哋健康媽嘅頻道，撳埋呢個鐘仔。下次再見。